冇人有。好啊，靚隊，嗱，二師好兄靚隊，係即係放禮都有對嘅。天蓬元帥，近隊啫。三師弟佢隻貨係咪沙僧啊？係。沙僧睇下好冇搞由廣西打到東莞，東莞又打到落香港，都係佢哋兩個喺度鬥打。冇嗰啲都唔知呢我又打咁多，厲害佢咩？ 45有冇？冇有，阿月你幫邊啊？打咁多啊？打咁多嗰度。我幫啊。係啊， 10、20、27。係先，雙手啊！啊， 30、10、20、37，你卒住都要減啊，唔係講㗎。唔使，我爭我輸咗哦，你1100。輸咗1100。10，減你5分啦，海。好。 10、20、35，爭5分，仲減5分。我諗係等啊！啊，睇牌子啊！嗱，比賽開始，今日幾多號？今日2條狗，咩2條狗啊？ 11號重啊。狗啊嘛，今日。哎呀，屌咩狗啊！哎呀，都唔識做狗。啊唔係要介啊，紹噶嘛，日子。呢組上次人哋話我拍得唔好喎，就有呢啲評語。你冇玩㗎？唔玩啊？冇得玩啊！紅頭嗰隻水啊嘛。係啊，對正啊！輸贏都先人一鋪啊，掹佢哋真係。輸贏啊唔知咁就掹咗死啦。力度就好似好過人哋少少啦。你又唱歌啦？知走人哋好咧。屌你老味係我相信嗰啲先人同黑鬼話熟啲嘅，如果冇理由啊，黑鬼話唱好奇咁就走咗去嘅。牛皮糖同佢熟啲佢就喎。好多啊！屌，個個都憎佢㗎。若果牛皮喺度，真係要佢幫手先得啊！就俾大哥幫手啊！你同佢 friend 唔 friend 㗎？都幾有得傾得埋嘅。入牙嘅，打住分開。頂住牙打嘅都係入牙嘅，咬落去。即係咁過癮嘅。哎又長過，咬嘅。咁過癮嘅，咁地嘅。咬。好驚牙啲唱歌嘅，我唔唱你打過我隻唱歌唱死咗，你就以後識收斂啦。唔關唱歌事嘅，你都話。啱嘅。佢仲答我啊！佢話我唱長風歌。打住。柯南啊！真係柯撚啊！你唔講笑啊！佢話佢唱長風歌唔怕喎。而家你下風啊，咬住條開。佢打我隻啊！嗰時啊頭一個清清楚楚，輸埋啊！頭。三師弟贏喎。啊，死未？